唔會特登揀茶餐廳，sofa 嗰度打橫瞓着咗。冇時間概念。係 Hello，大家好，係 May。係，我係 Ken。係就嚟結婚週年啦！我哋喺香港註冊咗之後，喺日本入籍，所以有2個結婚週年。兩個啊？係一個啫。2個啊？兩個咪好奇怪咯？點解啊？香港同日本咯。咁結咗婚7年喎。係啦。有咩感受呢？我覺得時間過得好快，呢段時間有你照顧啦，好幸福。係啦，同你好夾。係啊，真㗎，真㗎，真㗎，冇諗過同日本人太太或者外國人一齊相處得咁好咯。夾硬講。唔係啊，係啊，唔係㗎，真係㗎。我就完全唔覺已經過咗7年咯。好似啱啱幾年前結咗婚咁樣嘅感覺。哇！保質期，保鮮。保鮮紙啊，保鮮即係感情嘅保鮮紙。咁咧，今集咧，我想訪問你。係，但係開始夫婦對談之前，等我介紹一下今集嘅 sponsor。多謝今集贊助豊かな豐盛生活清肺免疫。咁我之前有介紹過豐盛生活嘅原機回復同埋舒暢感受嘅，真係好滑過。係，我最近返日本嗰陣時都特登帶佢一齊返，帶埋返去日本，帶埋返去佢日本，帶埋舒暢感受返日本，佢改善我嘅便秘問題，食咗1星期就已經 feel 到有效咯。咁今次我想介紹呢隻清肺免疫。係，咁呢我平時有2個煩惱，第一，我覺得疫情之後自己抵抗力差咗啦。好容易病咯，咁我為咗唔想咁容易病，而家日日都戴口罩。但係其實戴口罩好焗，入面啲濕氣唔流通，會搞到我鼻好痕，同埋調氣都唔順。第二，嚟到香港之後喺屋企長期開冷氣，所以朝早一起身就打乞嗤、流鼻水、鼻塞塞。因為豐盛生活知道我有呢啲問題，就俾我試清肺免疫啦。呢個都幾屈喎，啱晒轉季天氣啊！食咗個幾月，最明顯係呼吸順咗啦，同埋夜晚瞓覺唔使要塞住一邊嘅鼻，朝早起身喉嚨冇咁乾啦，打乞嗤都少咗啦，而家出街都調氣順翻啦。清肺免疫唔係淨係幫你止住個問題，長期食可以調翻好個身體，等自己唔會再咁容易病同敏感。入邊特別有 Quercetin 復鼻素、CS4 冬蟲夏草菌絲體同赤靈芝，可以幫你舒緩因為敏感或者環境刺激引起嘅不適。食法好簡單，一日食1至2包。我第一次食第1包嗰陣時，已經 feel 到鼻通嗰種感覺，味道係薄荷味，喉嚨涼浸浸舒服咗。官方建議配埋舒暢感受就更加有效，有益生菌保護腸道健康，身體就冇咁易俾病毒入侵啦。有咩英香港優惠啊？即日去到12月4號買清肺免疫舒暢感受，任揀2款698蚊啊，同埋買滿1396蚊，用優惠碼 MayHealth 唔係 Made in 香港喎，MayHealth MayHealth 就會送潤髮奇蹟防掉髮膜1件，屈臣氏、Sasa、松本清、HKTV Mall 都玩到啊！大家唔好錯過啦！咁訪問你啦噃，係，因為平時我喺 channel 度分享自己嘅嘢啦，所以我今次想問你，係第一個問題係同日本人結咗婚之後有咩改變？如果真係講同日本人結婚之後個改變係我嘅時間觀念咯。之前都有分享過。我都可以講多次嘅。我都可以講啊嘛，時間概念咯。因為之前對自己時間管理啊，或者係守時啊呢啲方面，冇時間概念。係啦，時間觀念好咗，生活習慣都唔同咗咯。例如係即係自己執屋啊、房啊嗰啲咧，雖然而家都唔係好整齊，但係都因為你令到我啲嘢都要執得整齊啲咯。係啊，同埋因為阿 May 中意茶餐廳啊嘛，我去得多就會發覺，咦，其實茶餐廳都幾好食喎。本身 Ken 君
好少去茶餐廳㗎嘛，之前間中咯，即係唔會特登揀茶餐廳。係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因為可能同佢耐咗之後，同阿 May 去得多咗咧，自己都中意咗。特別係凍奶茶、熱奶茶。哦，係啊。係啊。可能日本人中意茶餐廳啦，好似香港人中意壽司。係咪咧？咁同日本人結婚之後最唔慣係乜嘢咧？最唔慣咧就應該係冇咁長㗎，又好似係冇咩好唔慣喎。係啊，係咯。咁我又例如咧呢個唔知係咪香港人嘅特色咧？初頭咧我係咧就係朝早起身咧就係冇換第二件衫啊嘛，跟住阿 May 講得多之後咧，咁我就養成咗呢個習慣咯。即係朝早起身我就會換衫，係啊，即係有時係我講緊嘅係普通落街可能唔會特別換衫，咁就 hea 啲咯咁樣。咁跟住我覺得又真係喎，新嘅一日瞓完之後可能會出汗，應該要換衫舒服啲、乾淨啲喎。即係佢哋講潔淨感，我覺得係有影響到我喺生活上各種習慣。最明顯嘅就係換衫咯，初初就唔慣。有冇理解唔到嘅老婆嘅行為？都有嘅，即係例如好多時我做嘢，我就會喺屋企要做嘅嘢就會做晒先至出去，跟住出去一整日我先會返屋企嘅。但阿 May 就係佢嘅時間表，可能係會喺屋企做咗嘢啦，跟住之後咧有啲嘢就出咗去做一兩個鐘，跟住又再返屋企。再做嘢，跟住又再出去，咁我就覺得好冇效率。係啦，我就會將屋企嗰啲嘢做晒先，然之後就安排另一樣嘢晏啲，咁就出去一整日，先至返屋企，因為 travelling 都係時間啊嘛。咁我就覺得呢樣嘢唔係幾有效率咯。係啦。係啊。仲有咩啊？個問題係抽濕機嘅水咯，當抽濕機滿咗之後咧，嗰啲水咧咪要倒嘅。咁咧，你好似你一定要我攞去廁所嗰個即係洗手盆嗰度倒咯。咁我就會唔明咯，明明廚房近啲，我就會倒落廚房個星盆度。咁嗰啲水都係抽濕嘅水啫嘛。係啦，咁就會日本人可能就喺呢方面好執着，因為我感覺抽濕機嘅水係已經污糟咗，所以唔想倒落去廚房。但係廚房個洗手盆都係污糟㗎。廚房係煮嘢嘅地方㗎嘛，跟住到將抽濕機嘅水倒入去嘅話，細菌。咁一係倒咗落去之後，再用水沖一沖咯。但係有啲唔舒服咯。OK。同日本人相處要唔要閱讀空氣呢？即係閱讀空氣呢樣嘢咧，比起睇眉頭眼額更加之深奧，要更加之注重場合禮儀啦、潛規則。譬如有一次Ken君返咗北海道屋企嘅時候，屋企人同Ken君講，當自己屋企就得㗎啦。唔係喎，係你同我講喎。係咪啊？係啊。係啊，係你同我講喎。跟住你真係喺 sofa 客廳嘅 sofa 度，直情係 sofa 嗰度打橫瞓着咗啦。跟住打鼻鼾。係啦。跟住我嘅爸爸媽媽就真係瞓咗覺喎。跟住之後同Ken君講咗啦，你真係瞓咗覺嘅。咁你話因為你同我講當自己屋企啊嘛。其實咧就真係可能我特別誇張嘅，係啦，
或者即係嗰日可能特別攰啦。攰啊！第二日都係，我第二日都係，真係 sofa 嗰度咁樣。哇！真係失禮到爆炸。喂，其實正常咧，就算啲人話當自己屋企咁啦，都唔會好似我咁樣㗎。我都覺得我都好過分，好誇張呢樣嘢。可能我屋企真係瞓得舒服咯。係咯，嗰張 sofa 好舒服啊，跟住有風啊，又有啲風，好和暖嘅風吹埋嚟，我都有反省㗎啦。下次真係唔會咁樣咯。不過攰都唔應該咁樣瞓。啊度有時網民問我，平時用咩語言溝通多啲呢？會唔會有溝通上嘅問題呢？有時咯，係啦。不過我哋主要用廣東話多嘅，七成咯，七成都係用廣東話，三成就用日文咯。經過連日文嘅輸入方法都冇係啊，即係可能我學日文嘅嗰段時間，嗰幾年，嗰2-3年咧，我就好熱切。使唔使重新啫？唔使。叮叮叮咁樣。你喎？咩啊？你㗎？點會我冇叮㗎？我靜音㗎。再問過。咁你話有冇啲地方溝通唔到都有嘅，係啦，例如有啲比較複雜啲嘅，要用廣東話去解釋啦，或者有啲廣東話嘅詞語佢未必明啦，咁我又要花一啲時間去解釋，係啦，而我又未必知嗰個廣東話嘅日文點講，咁就有啲地方會可能係溝通得冇咁順暢咯，咁但係都 OK 嘅大致上。最近もあったよね。有時我讀得有時聽錯啦，另一個意思啦；有時根本聽唔明啦；有時講錯咗。有時都有呢啲情況咯。係啦，咁我就會即刻糾正佢，你講咩啊？即刻要講翻俾佢聽咯。今集係咁多啦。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。下條片再見。拜拜。